我想食豆卜咯，同埋呢個係個豬骨嚟嘅，豬骨唔啱。喂，好夠鑊氣喎！你啲菠蘿都有少少燶㗎。係啊，呢啲唔簡單喎，炒得因為好多時咧，但又唔算話好似食緊藥膳咁樣樣。後邊玉米餅好似食過，因為咧有貼士我先至。北京人食呢啲嘅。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中午啦，又嚟到要食中午飯嘅時間。我諗住今日食呢個兩肉一菜13蚊，兩肉兩菜16蚊，吸多人喎呢度。佢仲寫住係有白切雞、手撕雞、鹽焗雞、燒鴨、燒鵝添喎。23嗰個唔講啦，19蚊，19蚊食緊咩？13蚊都有啊。其實我應該食13蚊，我過去睇下先。好似好多嘢食咁喎。13蚊有兩肉一菜喎。咁肉咧又我見到有大雞髀啦，又有燒鴨啦，豆卜都有啦。咁你可以選擇打包嘅，又或者咁嘅，我有食啊，超級多嘢食啊！叉燒、牛腩、炆豬手，什麼都有啊！咁至於後邊咧，仲勁，有蔬菜添，好似好吸引咁喎。呢個係嗰個蒸蛋嚟嘅，我想食豆卜咯，同埋呢個係個豬骨嚟嘅，豬骨唔啱，這個係對，這個。然後這個，對，呢個咧就係我午餐啦。我其實最初咧係想要19蚊嗰款嘅，唔知點解，究竟係我嘅問題啊，定係計數嗰個姐姐問題咧？不過唔緊要啊，23蚊。咁但係如果大家記住啦，如果我係想要，譬如話13蚊嗰款，其實咧呢個呢個。咁啊呢個即係冇咗呢一堆咧，其實就已經係13蚊㗎啦。咁呢兩個咧係多咗10蚊，咁都冇所謂咧，最緊要自己開心。同埋隔離台咧係咁樣搭台嘅喎，係嘛？但係唔知佢去咗邊咯。因為早知要個通菜啦，過咗啦，都好多本地街坊阿姨過嚟食㗎噃。我仲有咧鮮頭啊！埋單我冇叫呢個啊，最尾咧阿姐姐話你仲可以再叫到呢個，就係咁。燒鵝開餐，試下呢個先啦。都煮得幾好味嘅，同埋佢唔係好傳統嗰種豆卜嚟嘅，佢呢種裏邊唔係炸得好透嗰種嚟，都索汁但係咧有少少鹹嘅。搭配都幾均衡啦，又有蔬菜。呢邊你食青瓜最好。有啲小米辣，哇，都幾辣啊！哇，呢個辣啊，非常辣。呢個反而有啲驚喜喎，佢唔係平時我哋去打邊爐啊嗰啲豆卜，佢都係少少似豆乾咁嘅。接落嚟試下啲肉啦。呢個係燒鴨嚟嘅，嗰啲部位又唔算話好精彩嘅，全部都係呢啲正常嘅，冇乜期待。呢個叫錯咗，我寧願叫多份蛋好過或者炸大雞髀。冇錯，呢啲部位唔算勁靚嘅。咁至於啲飯咧，梗係唔夠上一集我哋去到食嗰啲碟炒飯靚啦。你個咩菜啊？講啦，呢個都幾好。你都食咗啦。呢個咧，你都食咗啦，咩事？佢係韭菜蛋啊，呢啲好好食啊！佢都可以做到好食嗰種感覺喎，我唔識點形容啊。配搭都幾好啊！我講我，接嚟試下呢個配白飯咧，最完美嘅。同呢個一樣，都係少辣嘅。咁好啦，全部都試過啦。呢一碟飯咧，喺你哋嗰度咧要幾錢咧？咁喺我哋廣州咧，老城區咧
淨係需要23蚊嘅啫嚇。我仲已經係揀咗個最貴嘅啦，其實應該16都得嘅。嗱，我又食飽飽啦。大家之前有觀眾話：點解把聲唔同咗？梗係換咗支咪，因為用手機拍咧，支咪係唔同，啲聲有少少唔同。大家覺得呢啲點咧嚇？我好少拍呢啲嘅，咁但係咧睇見又幾過癮喎。好老實講，你話食到好無與倫比啊！我講你都唔信啦。平最緊要平，味道其實都唔係差到咁交關。主要咩人食咧？第一個唔想翻屋企煮飯，有長者嘅，係真係有長者㗎。嗱，阿姨咁企喺門口咁樣。咁仲有啲咩咧？附近打工仔之前都講過啦，嗰邊行過去咪就係保險公司咯。咁啊，仲有咧，可能係專車司機哥哥啊，咁樣咁啱有個位停低部車，買一份上車食。咁啊，仲有啲就可能咁啱經過附近辦事，肚餓啦，咁你仲翻去邊度食咧？食呢啲咯。咁你真係可以13蚊食到一個飯，13蚊，只不過唔知點解我嗌咗23嘅。好似先頭坐喺我右邊嗰個哥哥咁咧，佢都係真係得好少肉喎，我睇得出佢好少肉嘅啫。咁但係飽肚最緊要，呢個年代最緊要咩咧？就係飽肚。好似呢個咁又係新開又換咗個名喎，笨表妹喎。之前咧最初係食牛丸河粉嘅，後尾咧就湖南餡肉粉，而家咧就叫做表妹螺絲粉啦。咁你話係收入豐盛啲、穩定啲嘅時間多啲嘅，咁咧坐呢啲食咧29蚊8，三份都食到啦。不過其實29蚊8咧都唔算太貴，佢仲有杯飲品嘅，我記得好似係。好啦，咁啊又食完呢份中午餐啦嚇，今晚再見嚇，太熱啦，唔周圍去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嗱，大家睇到個鐘啊，5點啱啱夠，咁我哋咧就終於嚟到五羊新城食晚飯啦。咁咧，因為而家外邊天氣非常之炎熱啦，橙色高溫啊，可能我哋會食咗嘢先嘅。咁同埋大家都睇到我中午嗰餐咧，好老實講真係唔係好飽啊，實話實說啦。咁啊，即係食啲嘢先啦。食完嘢咧，咁啊睇下老婆點樣高興啦。可能會行下呢度市場，又或者直接去廣州塔，又翻去廣州塔。點解咧？其實琴晚我已經想睇㗎啦，就係佢有噴泉啊，8點半。咁啊，星期一就冇嘅。但係琴日實在太攰，同埋有少少中暑咁嘅感覺。咁後尾證實咗係冇嘅嚇，所以又冇睇。睇下今晚可唔可以帶個老婆去睇下啦。呢度咧就係五羊新城，我哋一個好少嚟嘅地方。好少啊，其實好方便嘅，即係5號線嘅啫嘛。咁啊，至於佢咧，以前曾經喺度翻過好短一段時間嘅工嘅。啱啱開始同佢拍拖嗰陣咧，佢就喺呢度翻工嘅，都嚟過呢度同佢去行下街咁嘅。咁但係事實上呢邊又冇咩行嘅。咁後來佢又換咗工啦，咁啊冇咗回事咯。呢個地鐵站咧就叫五羊村，嗰個字讀村唔係讀團。咁咧，我哋咧有時候咧就會叫五羊新城嘅，其實咧心目中係同一樣東西嚟嘅啫。哇！呢度停車到咁嘅，至於啲車停到咁樣嘅，佢點樣出得翻去咧嚇？之後呢度咧係比較有趣嘅，大概發展嘅時候咧係90年代啊，80、90年代㗎。咁咧係專門請香港嘅設計師嚟設計，所以佢哋呢度啲屋咧係好似香港嗰種咧，先上一個平台。咁咧，因為平台係公用嘅，咁然之後咧就幾棟樓再上去A、B、C、D 座咁樣嘅。五羊村一個咧就係海印嗰邊都係行呢種風格㗎。咁呢度咧以前係屬於東山區嘅，咁同埋呢度咧係好近珠江新城啊。珠江新城開始旺嗰幾棟樓咧，以前珠江新城係冇人嘅，不如趕你都唔去咧，就係對面呢幾棟樓。度住嘅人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因為係一個好成熟超過40年嘅一個社區嚟㗎啦。地鐵都有2條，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啦。咁包括我阿叔以前咧，好耐世紀之前啦，講緊我係11、12歲嗰陣咧，佢喺呢度咧都有佢嘅鋪頭喺呢度咁後咯，梗係冇咧都40年㗎啦，係啊30幾啦。咁就係好似我先頭所講咧。佢係好似香港嗰啲模式嘅，咁啊係有好多地鋪啊，然之後咧嗱，好似嗰啲咁樣咧就上樓，然之後咧就一個平台公用。以前啊廣州咧起呢啲屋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冇乜條件嘅啫嘛，
比較差嘅，冇地鐵，唔係冇電梯嘅啦，好多都係行樓梯上嘅啫嚇。咁啊，事實上佢哋用嘅設計師咧係嚟自香港，所以咧就叫做五羊新城。以前我哋洗衣店嘅時候咧，喺呢度都有鋪嘅。事實上咧喺廣州咁多個我哋嘅店裏邊咧，呢度嘅生意都可以做得到幾高端嘅啲客人。喺對面嗰啲樓幾靚。呢個好似係楊箕村啊！有一段時間咧，呢度咧都係好多宵夜檔嘅，而家有冇？而家就腸粉啦，飲茶啦嚇。呢度嘅樓價咧其實都唔低嘅，以樓上我哋見到呢啲屋咧已經係好舊㗎啦，仲舊過我哋而家住緊嗰啲嘅。但係咧佢均價計翻咧仲高過我哋而家住緊嗰度嗰啲咯。就嚟呢度食啦，東江美食，哇！睇嚟開咗好多年咯喎嚇。食咁詭異，因為點解我哋想食咧？一來肚餓啦，二來咧係真係好熱啊！我哋唔適合周圍行住先嚇，先食咗嘢先。哇！呢啲私房菜咁嘅喎，嚇得幾張台咁嘅啫喎，好似西關嗰啲咁喎。你睇下食咩嘢？又上咗嚟餐廳啦，哇！仲揸過翻去西關嗰啲。咩聚賢居嗰啲咁嘅感覺啊，差唔多嗰類咯。差唔多啊，佢亦都差唔多咁嘅歷史嘅。係啊，只不過佢就喺西關啦。係，至於呢度就喺東山口啊呢邊咁解嘅。呢度其實好近東山口㗎嚇。大膽啲行過去都唔會好吃力嘅啫。呢個係新菜單嚟嘅。哇，幾有歷史啊！花鱔現湯78蚊一嚟，唔貴啊！乳鴿6兩58，呢個好似貴啲。咩菜啊？蒸肉丸45。街坊飯堂沙姜豬肚50蚊，都幾有趣。佢哋嗰啲好似呢啲咁樣，炒牛河又有幾錢啊？35，限量薑葱拌麵。有菠蘿炒牛28，菠蘿炒牛河啊！咁啊，呢個係細餐牌嚟嘅，仲有本大喺嗰度貼緊。嚟咧就呢個大餐牌，哇幾靚啊！呢啲哦，呢啲係你話雞鹽焗雞，東江鹽焗雞68蚊一粒，切雞68蚊一粒，蝦姜炒雞75蚊一粒，啤雞煲75蚊一粒，二蒸雞72蚊一粒。東江美食我嘅理解啊，唔知有冇錯，就係啲客家菜啦，咁啊有豆腐啊，除咗雞嘅豆腐啦啊。豆腐東江釀豆腐煲35，釀豆腐30，都好有特色嘅餸菜啊！牛肉，哇！菜心炒魚扣，哇！呢個難啊！韭菜炒豬紅，炒花甲35。先頭老婆講嘅係呢個，哦呢個菠蘿炒牛肉45，都勁啊！夠晒懷舊58蚊。果汁豬扒，你睇呢塊蝦片，我哋叫蝦片嘅。果汁豬扒。呢兩個都可以。呢個懷舊啲，呢個咧其實想食多啲。有乳鴿啦、豆腐啦、椒鹽鮮魷啦。呢個靚喎，其實都咁啊，唔係用價格嚟取勝咧。呢度始終都地頭，其實即係你唔好見佢呢度咁舊，其實地頭係好貴嘅嚇，就係貴過珠江新城啦。啊！而家算多啲嘢食咗啦。好少嘅，真係叫五羊新城。嗰時叫五羊新城㗎。仲係五羊新城嗰陣咯。好新。一魚兩食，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首先咧稱一條魚先，咁稱完條魚咧，你就可以用兩種食法，起咗啲魚片，咁又或者炸嗰啲魚骨，咁咧嗰條魚咧就稱咯。你稱完之後，條魚50蚊，咁再加埋呢個。兩個食法咁就得㗎啦。食雞定係食咩啊？雞咯。鹽焗雞定係白切雞？鹽焗雞啊。鹽焗雞嚇。鹽焗雞就一例啦。係啊。兩個人就一例啦。咁啊，要嗰個嗰啲菠蘿係新鮮定咩㗎？菠蘿新鮮嘅。定係新鮮㗎？咁啊，菠蘿牛肉啊。哦，菠蘿牛肉。係啊。有人來了，別再去玩啦。好啊，湯。雪梨瘦肉、菜乾豬肺有邊種？菜乾豬肺定係瘦肉？雪梨瘦肉，雪梨啦，雪梨，因為一盅夠，因為出得汗多啊，夏天嗰啲。俾兩個飯。
飯就等人上菜跟。兩個菜到嗰個。唔該你買菜啦嘛。可以。嚟到梗係講下附近樓價啦。咁佢分咗兩邊嘅，一邊咧呢一堆咧就係我先頭話，對面好貴嗰啲啊，你睇下13萬都13萬一平方都有啊嚇，避魚珠江新城係啊，1600咁啊，呢啲唔講啦，呢啲講都冇用嘅係咪？咁啊喺我而家呢邊咧，呢個咧就算比較老牌嘅，但係佢好睇見98年，但係咧係算比較好嘅樓盤嚟㗎嚇，二手得翻2間400，又100平方米咯。咁後邊呢啲咧就譬如小區呢度呢啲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啊嗰啲什麼香港設計師啊嗰啲咧，嗱就係咁樣樣㗎啦嚇，地段非常之好，間屋非常之舊，係咪？舊到哇！呢個幾錢啊？賣360萬，78平方米，呢啲舊到95年嘅樓嚟嘅啦，係啦，48000啫，唔使5萬，係啊。咁啊，仲有啊，呢啲街裏邊嗰啲呢啲5萬咯，338萬。嗰種係石米嗰啲咧。石米都唔係啊。代嗰啲啊。係啊，馬賽克豬。馬賽黑係啊，馬賽黑外牆嗰隻。落雨佢就會一塊塊跌落嚟嗰種嘅。我哋屋企咪係咯。哇！你睇呢啲，可唔可以呢啲舊過我哋屋企嘅？咁啊，基本上咧就係呢度附近嘅樓價啦，提供一個資訊俾大家嘅啫。你話買，我又覺得肇慶有冇咁比啊？呢度咁行遠啲咁多，嗰度來1300。雪梨燉瘦肉。佢係仲要係16年樓嚟，佢唔係新，但係好靚嘅呢個樓盤啊！東海街，哇！你睇下幾開揚嗰個大廳。不過就1600咯，1600，成個珠江新城望晒咁啦嚇。好甜啊！佢呢邊咧好甜，就已經係飲緊湯㗎啦。呢個係南北杏豬肺係嘛？雪梨，睇啲湯底有啲咩先啦？雪梨呢個嚇，南北杏。佢有豬肺。有豬肺嘅下邊。豬肺我哋都中意。咁啊圓中燉咯。湯咧就真係好似食緊一個嗰個叫咩啊雪梨咁嘅感覺咯。甚至乎我覺得冰糖都好似冇乜點落，少量啦嚇。即係佢係圓中燉嗰種清甜嘅感覺，好清，好清，好清。尤其而家呢天氣最好啊，因為出得汗多啊嘛。新鮮菠蘿問過我就問過先啦，我怕用罐頭菠蘿炒。喂，好夠鑊氣喎！你啲菠蘿都有少少燶㗎。係啊。呢啲唔簡單喎，炒得。因為好多時咧，特別到冬天啊，你冇新鮮菠蘿咧，就罐頭硬㗎。係啦，就攞罐頭。但係而家呢天氣就有嘅。哇！呢啲件牛肉幾嫩。除咗呢個先頭，我仲見到一個炒豬潤嘅係，不過菠蘿就算啦，唔好食咁大負擔㗎。我嘅期待聞過先至見牛肉啦。我好中意食呢樣菠蘿雞啊，菠蘿牛肉。哇！好嫩啊個牛肉。你本身佢又有啲菠蘿。係，好嫩啊！呢本地小菜真係好食啊！呢啲好食㗎。嗰件菠蘿又有牛肉味，牛肉又有菠蘿味。仲要係呢種小店，佢唔會話，即係唔係話好多連鎖啊？係啊，唔係連鎖啊，好商業啊。商場嗰啲，阿師傅鬥快炒俾你啊！商場而家有啲都好多㗎啦。新開嗰啲啊，揸舊嗰啲咧，其實我哋呢排都去過不少商場、餐廳啦，都可以啊。咁不過你又鑊氣同啲比就爭好遠。又夠鑊氣。夠鑊氣咯。燶啲。但係佢啲菠蘿又唔會出晒水啊！係啊，個菠蘿有甜喎，少少酸，好食。跟住咧，食得出唔係罐頭㗎啦，已經，因為我咁差食得出嘅。一咬落去咧，就爆汁嘅嗰種感覺，好嫩嘅，冇揀錯。其實好嘅餐廳都係佢揀嘅。聽講話咧，呢度咧好多廣州嗰啲隱形有錢佬嚟食，佢係點解嘅？以前咧，珠江新城未發展起身嗰陣咧，
咁啊，梗係叫人去買地啊！咁啊，嗰陣有錢嘅就喺珠江新城買屋咯。咁但係你睇見一笪爛地，真係邊有咁落手啊？咁咧睇嘅時候咧，就過嚟呢邊食中午飯。咁啊食下食下咧，屋買唔買到我唔知啊，發唔發達唔知啦。但係咧又揾到間好嘢食，呢個好近期食過最好。東江嘅汁咗。接落嚟到呢個鹽焗雞。鹽焗雞通常會做一個做法就係手撕，呢個都係手撕嘅。手撕雞。就配埋呢個檸檬醬汁。係咪喺東江嗰度出嚟嘅真係？知啊，以前東江喺邊？喺中山四啊。江路嗰啲先。東江海鮮酒家。唔關事嘅。東江最出名嘅日碟都係鹽焗雞啊。係咩？好似係。皮咧唔算太多肥膏嚇，肉咧就算雞胸呢啲咧都軟嘅，哇好滑啊！好滑啊佢雞，點能夠將個雞做到咁滑嘅咧？佢啲白滷水都用得好好喎，有少少藥材味嚇，但係又唔算話好似食緊藥膳咁樣樣，好食。呢部位最靚，哇好滑！將呢隻雞對半斬開，然之後咧將啲肉咧撕咗出嚟，每一條都係一啖就可以食到。食啲好嘢咧，就真係要揾翻呢啲老店，唔係話新店唔好。老店咧就唔會千篇一律，係嘛？即係好似呢啲味道咧，其實〜喺其他店咧，我就未食過啦。仲有咧，就係細個嗰陣食過。細個嘅時候咧，就物資唔係好豐富，佢咧對啲食物咧，啲廚師啊對啲食物咧係會有要求多啲嘅嚇。咁而家商業社會，你唔使交租咩係嘛？咁以前咧好多都係大排檔，喺門口搭幾張凳咁樣炒，唔使交租，咁啊啲錢都係用喺材料嗰度咧。你商場又製炒咗？係啊，製炒咗，仲有個爐咧又。係啊。肉真係好嫩。菠蘿好食。菠蘿好食嘅話，都好食。豆沙甜。係。佢個牛肉咧醃咧就咁嘅濃鹽啦，同個菠蘿炒完之後咧有少少近珠江新城嘅啲屋都好賣咗咧特別好租，好多人咧珠江新城翻工啦，咁佢。住喺珠江新城就不切實際啦，但係隔咗一條馬路過咗嚟呢邊，咁啊屋啊可能會舊少少咁，但係咧近珠江新城啊嘛。嗱，好似附近咁，我哋而家喺地鐵站旁邊，咁啊附近嘅哇好難撳啊！附近嘅租盤咧係咁嘅，五羊北小區就我時候指住嗰啲。好似咁4800，電梯精裝一房有燃氣，佢仲打錯字添，陽光個陽啊，裝修都幾好，好多人買咗佢咧出租俾嗰啲喺珠江新城啲打工仔嘅，咁啊梗係要打得啲工比較好嘅先租得啲，咁當然啦都有可能係租俾啲公司咯。地鐵站200幾米呢啲係好嘅。好得少嚟㗎，因為而家好多寫字樓，係已經冇以前咁好啦。嗰種咁緊缺，寫字樓。好似啲咁嘅差少少嘅裝修差啲嘅就，咁啊有幾張床咁啊租俾公司，呢啲咁舊都租4300，該會咯。咁如果呢啲3600呢啲，又有晒家私，反而呢個仲幾好喎。不過呢個應該係冇電梯，好少少4800，有4800睇過啦，4800，哇咁樣嘅喂，咁而且咧仲有4800嗰啲咧已經係比較平㗎啦，貴嗰啲就不睇了，因為有啲好似先頭講16萬嗰啲，你冇理由租4800，百4蚊埋單啊，果然不錯。咁啊唔係嗰啲坐得勁舒服嗰種，味道真係好好。咁同埋咧，就係呢條路咧都好多嘢食㗎，地鐵站就喺外邊嘅啫。
咁同埋呢度仲有雞煲添，呢個都據說都唔錯嘅，咁啊睇下先牛嗰個好啦，係啊，仲有潮汕豆漿，圍兜下行下，我係想去下個市場嗰度買餃子嘅，唔知今日有冇開門啦？辣嗰啲菜都冇喎，係啊，冇辣菜。即係好似啊嚇。呢度咧，你又見到好多東山區感覺。雖然呢條路窄嘅喎，但係佢又唔似西關嘅喎。西關你冇辦法咁樣停車嘅，又或者西關有啲咧，其實佢已經係擴闊咗㗎啦。咁嗱，一樣係咁停咧，條路咧都係可以好有序嘅。幼兒園啊，全日就1700。哦，1700蚊一個月，伙食再加20蚊。幼兒園嘅學費啊，兒福會有啊嘛，唔係嗰啲冇家庭嘅兒童咁解嘅喎嚇，唔係啊，喺內地喺廣州有2間兒福會幼兒園都好好，點解我知？以前做過佢哋生意啊嘛，喺國企嗰陣，我啊帶路帶大家附近行下兜下睇下。佢都有啲加裝電梯，加裝電梯得咧，講明咧嗰種屋唔係太新嘅啫。哇！好似呢啲咁都要加裝，呢個唔使。一棟樓咧有一個租盤5500蚊，就係租呢一種屋㗎啦。咁啊靚啊，梗係靚㗎啦，但係就地頭都靚嘅，5000幾咯。咁都唔算平喺廣州市嚟講，但係就有100平方米，就唯一一個租盤嚇。哇！你睇個車仲掛咗幾個公仔喎！小朋友認車，好啊！爹哋帶住仔仔認車。前咧呢度係屬於東山區㗎，近東山口咁啦。咁合併咗之後咧，咁啊東山區咧就有東山區嘅辦事處嘅，越秀區咧又有舊越秀區嘅辦事處嘅。咁啊即係各自管各自咁啊。咁但係咧就舊老嗰一輩咧都話，我哋以前住東山嘅就會咁講咯。大家知唔知呢啲係咩機？嗰啲快遞咧，咁佢就會擺落呢部機嗰度嘅。咁佢有好多功能嘅，洗衫洗鞋又得啦，係啊，洗鞋都得嘅。寄快遞、攞快遞，甚至傳物，即係你有呢啲嘢要擺一擺咁啊，擺咗喺度都得嘅。有無人超市啊，好似冇開咁嘅。仲有呢個係打印機啊，幾錢一張㗎？1蚊一張。1蚊一張嘅喎都。係啊，掃描嗰個二維碼咁，然之後上傳佢咪幫你打印出嚟咯，都好啊，急用。至於裏邊呢度咧，就係先頭講話北小區啦，應該係有得捉下象棋啦，又或者玩下呢啲滑梯啦。咁啊，一個封閉嘅小區嚟嘅。但係裏邊啲屋咧就唔算話太新㗎啦，都係石米牆咯。都唔係封閉屋，唔係封閉小區嚟嘅，係人都入得嘅。裏邊咧就係、好似叫自由新馬路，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就係主路嚟嘅。咁喺嗰度去地鐵站嘅，呢度仲有個新起喎，仲有陶陶居添。咁我哋慢慢往嗰個方向行過去，周圍兜下。好彩呢度樹木夠多，如果唔係嘅話，真係揾你行都得啦。陶陶居周圍都係有陶陶居呢度。呢啲係連鎖式經營嘅，去翻總店啦嚇。如果要去陶陶居，各有各好啦。呢邊咧大名鼎鼎五羊小學，即係食自助餐啊，100-200午市嘅，佢應該係點心自助餐嚟嘅。仲有嗰啲隔離乜嘢？餐廳租會議室。會議室啊。啱嚟到商場街入嚟行下啦。哇！最緊要咩而家？冷氣啊！又幾靚喎，整得前邊有個茶座賣奶茶，新裝修無耐應該跟住係啊，好似上次我哋睇見佢通地鐵嗰陣啱開幕嘅好似。呢個勁啊，2杯起夠18蚊一杯，大杯凍檸茶，桶添，係咪真嘅？唔係。呢個好中式喎，呢個酒店嚟嘅，有啲燈籠，都好繁忙嘅收工時間塞車，因為修路。其實以往咧呢度啊條路啊都係好繁忙，因為近啲商業區啊嘛，又係嗰種咧冇乜事，又唔好揸車過嚟。有時候西關有啲路咧都好行過呢度啊，睇下咁樣點樣塞入去啊？我問你啦，中間仲要整路。
哇！呢度又有一間茶點添，下邊又有一個呢個飲茶，我飲過幸福名店都唔差㗎，坐得都幾舒服㗎。面咧大名鼎鼎嘅五羊中學㗎，而家叫廣州市第7中學東山學校，其實就係五羊中學嚟嘅。咁再往前行咧，其實就係東山口咁，我哋慢慢往嗰個方向行過去。老婆咧就話想緬懷下佢以前短喺度做過工嗰幾個月嘅事情喎，喺前邊。佢話嗰間樓睇下拆咗未先。啲咧其實後生都多嘅，所以咧有呢啲嘅遊客唔算太多，因為遊客咧主要集中翻喺東山口嘅，咁啊都幾旺啊！呢個都仲喺度做緊啊！呢間咧呢間嘅邱大叔咧係我個朋友投資嘅，加盟嘅。我最記得嗰陣個朋友揸住架車打電話，幫我做2杯啊，講完一輪，然之後過到嚟咧，咁啊車停喺門口嗰度啊，跟住攞落嚟啊飲嘅啦，咁啊佢加盟嘅，而家仲有得做，應該賺到錢啊！呢度嗰啲車繁忙到啊，啲路都係同西關啊、龍津路嗰啲不遑多讓啊！對面咧就係市場嚟嘅啦，20蚊有6盒啊！凄涼。咁啱有個市場，梗係入嚟行下啦。以前咧同阿文英啊，有時係要過嚟稅所啊，咁咧偶爾阿文英就會帶我嚟行下呢度。佢話稅所啲嘢搞掂未啊？咁樣，咁我話搞掂啦，咁樣就入嚟市場下。哇！但係唔係好旺啫喎，得嗰幾檔菜檔。嗱，呢度有一檔，嗰度有一檔，冇啦。後邊又有一檔，一眼望晒喎，嚇！買少少，我而家記得嗰啲機翻晒嚟啊！佢哋去共和村嗰邊嗰個市場買嘅，又係嗰種半露天咧，好似去到中市市場嗰種感覺，但係就冇中市市場咁平咯。花生呢種好食啊，甜酒花生。係啊，幾錢啊？9蚊半。9個半。有華豐嘅杯麵添，10蚊3杯。唔錯啦，就喺呢度聚榮餃子店。咁佢有2間嘅，其實同一個老闆嚟嘅啫，可以堂食。右邊呢一間，我哋嚟買啲餃子，咁啊翻屋企聽日有得食啦。都會翻到嚟咧就可以試下呢一間真係坐到咁噶。你買喺度食又得咯，你買現成嘅又得咯，就係咁啦。呢就叫聚榮餃子店，冇分店㗎。哇，個咁似文英嘅，唔係，梗唔係啦。翻返堂食啊，要買啲翻屋企，好似我哋咁咧。你就可以揀啊嗱，西湖路雞蛋餃係齋嘅，牛肉餃、酸菜牛肉餃喎，韭菜雞蛋都有。咁佢哋係現包嘅，喺裏邊包緊。咧就好似以前嗰啲餃子店咁啊，寫晒啲價錢喺呢度嘅，邊樣幾多錢咁啊，好清晰嘅，明碼實價嘅。裏邊就包咯，以前睇翻好似西關嗰啲餃子鋪咁就係咁嘅啦。或者中山5路嗰啲咧，就係咁樣樣嘅啦，好懷舊嘅。你可以坐喺隔離食嘅，我哋買翻幾食。咁同埋買翻去係好食，15蚊一大袋，2斤幾咯，又可以食好多餐。嗰個架咧就可以一隻一隻分開，同埋呢度咧仲有麵食埋麵咁咪。今晚唔使翻去煮咯，食埋個餃子或雲吞 ，very good。時間慢慢睇，原來呢邊都幾多餐廳啊，係有順德菜啦，又有鴿天下啦，食乳鴿嘅。嗰個萬佳定叫聖佳，萬佳仲喺度，華潤萬佳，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啊，華潤萬家對面咧就係稅所啦。咁而家就應該唔係稅所嚟嘅。稅所仲喺度咧？稅所唔喺度啦，搬咗好耐嘅。哇！真係樓下好似就係稅所嚟。係嘛？嗱呢度咯。呢棟樓啊。呢度咪就係呢度咪就係稅所咯，以前。喺呢度做嘢咯。藍色嗰棟咯。藍色嗰棟啊。即係你以前喺度翻工㗎？係啊。哦，點解我唔知嘅咧？
連老婆講緊啦，佢喺度做嗰陣珠江新城仲有一笪爛地，淨係得門口嗰幾棟樓咯，即係我啱先講話10幾萬一個平方嗰幾棟樓咯，咁就冇啊。咁啊，我老豆咧有同事咧就買咗嗰度喎，咁啊笑咗佢咁多年啦嚇，咁後尾梗係唔笑啦，笑翻地地。唉，真係笑翻啦！笑翻地地嘅。嗰時你笑人哋喺珠江新城啊買菜艱難。係啊，嗰陣仲要揾阿劉華嚟賣廣告，都賣唔去，冇用嘅，根本都呢度咧華潤萬家。好耐之前，我哋洗衣店就喺呢度噶啦，嚇就喺呢棟樓噶啦，豐偉大廈。冇咩印象，我就乜呢度梗係有印象啦，做嘢呢度。咁至於一過對面咧就係稅所啦，依家唔係稅所嚟㗎啦。稅所喺呢度樓下。咁就係嗰個位咯，係啊，就係嗰個石獅子嗰度行入去咯。係啊。嗰陣仲要新仔入親個門口都驚嘅，死啊！會唔會俾人又話嗰個字填得唔啱，要翻去又揾阿主管填過咧？阿主管實鬧啦，但係佢係辦公嘅就唔對外㗎。係喎，而家都仲係。可能有部分業務喺度做啦就係咁啦。去到端午節嘅時候咧，咁我哋會睇龍船㗎喎。咁啊同老婆成日講啊，我哋都成日朋友講，喺越秀區咧係冇爬龍船嘅，得一個就喺呢度啦。第一呢度咧喺傳統意義上嚟講咧，我哋唔係會當越秀區嘅，不過而家行政上係。端午節嘅時候咧，嗰啲就會喺度爬龍舟啊，好似仲有2條龍舟喺度，我唔係搞錯啊嚇，但係佢係會喺度爬龍舟嘅嗰啲村民，楊箕村村民一路爬一路就喺度掟炮仗咯，就喺下邊掟㗎啦，好刺激嘅，一路往嗰個方向爬過去㗎啦，嗰啲人爬龍船，成個越秀區得呢度會爬龍船嘅啫，街又幾旺喎。對面仲有精美小食添，食片皮鴨嘅呢間大排檔，呢個係食咩啊？火旺角烤羊肉啊！嗱，一離開西關咧，就有多咗呢啲嘢啊。係啊，因為其實佢呢邊係多外省人噶嘛，咁佢哋中意食呢啲啊，好似先頭咁啊，北京烤鴨。呢個就烤全羊咯，齊哈爾烤肉，我哋未食過咋嚇，但係咧，我有一樣嘢好想試啊，齊哈爾烤肉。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想試下烤肉嘅咧，可以一試。佢哋啲做法咧，佢係先撈好先嘅，咁啊有啲醬料，咁然之後咧就烤，咁啊師傅可以幫你烤，或者你自己烤咗啦嚇，啱好熟咁樣食，據說係幾好嘅，有機會試下。仲要排隊等車位添喎。跟住仲有日式料理啦，幾旺喎呢個。呢個係一個美食街嚟嘅，又飲酒咁嘅喎。嗱，呢度葡萄酒精釀，唔錯啊嚇。前行咧就係珠江賓館啦。大家知唔知珠江賓館係做咩嘅？又講下古仔咯。咁啊，以前咧我哋嗰個洗衣店咧係廠嚟㗎嘛，大家知邊間啦嚇。咁啊會幫佢哋洗嘅，啲被鋪啊，咁有時有啲客人住嘅話咧，都係會洗嘅。咁我哋咧就曾經洗過一件衫，哇，搞到滿城風雨啊！真係可以講係太細緻，好多嘢我唔敢講啦。總之咧，人哋就有呢啲嘅佢話我信唔信一槍咁唔好再講啦因為事實上又真係好麻煩嘅，你唔見咗嗰啲嘢，你點同上頭解釋得㗎係嘛？咁最尾梗係冇事啦搞到哇個廠長即係我哋嘅廠長嚇到鬼咁啊！呢度仲有新聞記喎，呢間都唔錯嘅喎，米芝蓮連鎖式嘅，大家有機會翻嚟可以試下喺百靈路好似係我唔係好記得嗰條路盤福路有一間米芝蓮㗎啦，有23、24都係米芝蓮嘅。隔離仲有燒烤，好多啲燒烤檔權叔港式沙爹牛肉火鍋喎。廣州咧同深圳最唔同嘅一個地方就真係嗰啲餐廳咧係可以好多元化啦，冇咁急啦。今日大家見到啦，唔同嘅地方今次嚟咗五羊村係咪真係唔同先？既會有傳統嘅粵菜啦，即係我哋啱先食嗰間餃子又有啦，或者呢啲對面啲牛肉火鍋啊、烤肉啊都有。其實翻到去西關咧係真係少好多嘅。仲有呢個花和尚，我估應該係飲酒嘅。鮮牛肉即係烤肉啊！哇，和尚唔食得嗰啲，全部都食晒，飲酒同埋烤牛肉咯，咁凄涼㗎啦！隔離仲有北京羊蝎子，羊蝎子即係咩咧？即係嗰條羊嗰條尾龍骨啊！
好似茄子咁嘅。我食過一次啦，一定要配酒，之後咧好好食嘅。呢度仲勁添，炭火銅鍋好少啦喺廣州。嗱呢一種啊，銅鍋啊，裏邊擺炭㗎，咁啊跟住你就攞啲羊肉片落去食咯。哇！呢個正喎，呢度喎都係沙爹牛肉嚟嘅，搞錯啊！樓上先啦。咧成日講話咧喺啲大廈裏邊嘅嗰啲咧唔好食啊？點解咧？有一個原因，比如好似先牛嗰啲咁，其實佢係可以喺現場用炭火嚟烤嘅。咁你話用電爐炸定係炭火烤好食咧？幾唔識都知道啦，係咪先？咁佢有個炭爐仔喺下邊咁樣燒下燒下，咁滋味到啊好飛嘅，再飲杯啤酒。呢度仲勁喎，真係炭烤喎。咁啊嗰啲係機製竹炭，咁啊然之後後邊咧就真係有個爐啊，師傅喺度睇住啊。係喎，幾旺喎又，真幾旺喎。早餐添啊！鮮肉雲吞16，哦，北京嗰啲味道啊，嗰啲，但係冇豆汁嘅咧，有埋豆汁咁我覺得了嘅。因為早餐嚟試下先得，呢個要試。北京嗰啲嘢食就係咁嘅，係咪㗎？即係一份一份咁，你睇住揀咁咯喎。我嗰個烤鴨嗰啲架啊，切咗啲皮出嚟，唔使喺北京就可以食到呢啲啦。就係冇一樣我係講得出名㗎啦，好明顯。呢個麻花我知道係啊，後邊玉米餅好似食過，因為咧有貼士我先知北京人食呢啲嘢啊。呢個係咩啊？藤椒芋肚，聽都未聽過。後邊仲有嗰啲粟米饅頭啊，我估㗎咋嚇。啊，成日去西關。呢度係算東山啦，以前。係啊，東山區咯，因為就行後啲係東山口㗎啦。我哋諗住去嘅，但係而家個天咧好大風啊，可能真係會落雨嘅，都係唔好搞啦嚇。但係咧都幾多餐廳係咪？老婆仲喺度講，以前靜鬼英英嘅啫嘛，人都冇過，依家咁旺㗎喎，係嘛？係啊，我嚟歲數都係。我哋嚟呢度翻工都係我哋3條2。轉3趟車先過到嚟，唔係啊，因為嗰時咧為咗嗰啲免費嗰啲卡平啲。係啊，你又要行晒中山大道，好貴。喂，依家唔同啊，5號線啊，我哋要花幾多前邊5號線，一陣就翻到去啦。前邊個麵包鋪，我記得有一次嗰陣，我叫啲實習生嚟呢度跌盤點，咁然之後個實習生咧就睇見隻蛋糕好靚，一頭撞落去，成面血嗰個啦，我記得啦，就係呢個麵包鋪。做得會計實習生係後生女嚟嘅，嗰陣我同嗰個主管，另外一個部門主管嚇到鬼咁，即刻帶佢中山醫睇，咁最尾咧都係有條疤痕，幾陰公啊！不過好彩嗰個女仔後尾嫁得非常之好，據說係連男比較有錢嘅人嚟嘅嚇，好在啫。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啦，我哋都要快啲翻去啦，費事落雨啊！下集見，拜拜。聽日有機會同大家講下點樣煮餃子，聽日先算啦嚇，聽日見，拜拜。